旅行嘅意義係為咗發掘，即係唔單止係發掘嗰個地方，仲要係發掘自己。計劃係一種嚮往嚟嘅，咁嚮往又係一種快樂。你一路睇緊旅行嘅嘢咧，已經好似去緊咁樣樣啦。每一次 plan 完一個旅程咧，都好似上咗個 course 咁嘅。你未去之前已經對呢個地方了如指掌㗎啦，係爭在實地考察嘅啫。你試下回憶一下咧，每一次由開始計劃旅行至到去之間嗰段時間都好開心嘅，即係短短幾日嘅旅程咧，足夠你開心成個月㗎啦。計劃唔係為咗要順利完成，計劃只不過係為咗享受計劃嗰個過程啫。有一樣嘢我唔知自己算唔算變態啦，我係好期待喺旅程當中有一啲唔係自己 plan 嘅嘢發生，係即係意外驚喜係好正嘅。例如我最近去咗一次大阪啦，咁我因為冇計劃得好周詳，我就咁啱新年嘅時間去到，跟住原來新年喺大阪係咩都唔開嘅。好正，咁變咗焗住嗰次嘅旅程咧，就要去好多唔同周邊嘅地方，自己去 explore 下啲非名勝嘅地方，又係另外一份經歷嚟嘅。通常去旅行回味得最耐嘅嘢，就係一啲甩漏嘢同埋啲意料之外嘅事咯。即係嗰件事係咪好事都好啊，到最尾都會覺得係好事同埋好笑嘅。即係無論過咗幾耐都好，到有人提翻起，甚至乎你喺雜誌度見得翻呢個地方咧，你都會即刻諗翻起呢一件事，係串連咗你同埋呢一個地方嘅回憶。成年可能會有好多人去過呢個地方，但係只有你自己一個擁有呢一個專屬嘅回憶咯。咁所以去旅行真係好正，令我覺得好快樂。